灣麵線水餃和糖生菜，熱得糊醬，營養豐富。天光開工都好辛苦㗎，前菜搵埋自在食。生活要過好，健康要維護，上班更要吃得苦，小富有儉，咪怕老虎，積少成大富。少少咧，即係見到朋友即係嗰啲即係午餐咧都好豐富啊！即係不然諗起喺度唱幾句俾你聽。今日禮拜三，祝你即係食得健康啊，把生活過好。拜拜。